所以防守型嘅股份，博士係唔係我哋講嘅點都要用㗎啦？即係無論你個經濟衰啊好啊嚇，都係要用嗰啲嘅產品或者係嗰啲嘅板塊咧。necessity 咯，即嗯係 necessity 就係對比一啲個別嘅可有可無，譬如嗰啲 momentum 嘅跑出嗰啲就係可有可無嗰啲。嗯你波幅一定大嘅，necessity 嗰啲波幅係相對細嘅。咁你見到而家就個市係有少少覺得貴，想修正，咁所以嗰啲防守嗰啲炒晒上去，係嘛？你睇香港都係中電咧，升到唔清唔楚你。嗯，即係係其實成個防守板塊由年頭到而家咁樣升，話俾你知就年頭一個新嘅部署，似覺都係入緊呢個 sector 度噶啦。咁你而家睇會唔會話遲咗咧？就